佢幫你準備呢個生日嘅裝飾，準備得好靚咯。等你試下佢啲嘢食好唔好食？我哋今日嗌咗9個餸，呢個係三文魚啦，呢個豬頸肉，泰式豬頸肉 taco， 即係得個巨大咯，我把面差唔多大，半個咯，分分冇從下口添。入面有飯、青瓜蟹柳同埋豬頸肉。魚子醬黑松露龍蝦，鮮苦牛扒，鮮苦我覺得一般，係 OK 咯。啱啱嗰兩個我覺得好食，超香咯！呢個燒料超香啊！呢個應該係豬滑格雞好味。今日餐冇安排咗主食同埋菜，都係唯一啲菜。好香喎！佢燒料真係啊！呢度係燒料奧馬卡西嚟㗎，有都幾得意喎，喺唔喺度㗎？幾蚊？而家揀杯冇酒精嘅嘢飲先。呢度其實係嚟飲酒嘅。